เอาไม่ไม่屌！緊張啊！我驚造成好多人拉麵啊嘛，係咪啊？咁透薄嘅。我哋嗰個目標係街道派大禮。再見啦，地球嘅朋友！外星人喺度㗎，見你咁憤怒，送啲嘢俾你啊！乜春嘢嚟㗎？我識講地球話嘅，點解？我今日係要嚟揾翻我個仔啊！我個仔喺邊啊？我個仔啊！Where's my son？ 我嘅假客嚟啦！家政過緊你啊！我哋走啊！點解要咁做啊？我揾同事點解要咁做啊？佢哋知咗咩事咯？但係呢啲遊客嚟，我之前可以做嘅咩？遊客嚟，唔好派俾遊客。唔好嘥我嘥我就唔得喺呢度，轉場。我要揾我個仔啊！我帶你去第二度揾啦。好啊，去粗果啊，唔該。其實而家未去到放工時間。我個同事個妝化得太好，完全冇人認得我，好慘啊！冇人認得我啊！我影嘅喎。知邊個係五座啊？哦，太好啊！送埋交俾我去。我唔認得係邊個？認得我。多謝。送禮物。Thank you。Hi，hello。交換啦，我哋交換㗎，我哋有做嘢㗎嚇。送俾你哋啊，我派完就可以走㗎啦。耶！我為佢飲得㗎啦。可以啊。咩代購？蛋白粉。仲有冇啊？多謝。哦，sure。唉，終於有外國遊客。Yeah，thank you。九龍等我啊，大把人喺九龍等我啊。有好多 fans 話叫我派晒禮物都要照去旺角同九龍。好，我而家就去俾你睇。係大㗎？點解佢會帶咗嚟呢個地方？我忘記咗我嘅母愛。我本身係要揾我個仔㗎。揾仔都要飲嘢㗎。咁啊係，保重下體力先啦。俾錢你哋唔飲啊？你哋嗌埋啦。之前馬生嘅鋪頭，我嚟到旺角之後，我好似感應到我個 BB 啊！同埋俾骨膠原粉去食下就會好翻㗎啦。大哥長大。佢翻生啦！膠原蛋白粉啊，係辣溝冇得確數嘅膠原蛋白粉，真係唔係硬 sell 啊！你中唔中意膠原蛋白粉啊？咁細個仲要補膠原蛋白粉，仲係100。我哋喺馬生間鋪頭面前派送出嚟，你有練嘅嗰條尾。你要連結㗎嘛？你要連結至得㗎嘛 ？OK。其實我今日做咁多嘢咧，都係為咗晏晝 Wishlist 嘅啫。Wishlist 呢個平台咧，就係受到潘多拉星球嘅人受歡迎，所以佢哋係由上邊落嚟香港，之後係就會遍佈全世界嘅。多謝各位。咁我哋今日就告此段落啦，好嘛？好嘛？